大家好好耐都冇更新影片啊，因為咧近排咧見到嗰個珊瑚缸嘅狀態都幾好啊。本身咧嗰啲發絲組咧我都放棄咗治療㗎啦，點知咧喺我放棄治療之後咧，因為咧嗰啲珊瑚都開始狀態變差，咁我就因為太懶啦，冇固定每個禮拜都換水一兩次，咁啊之後決定咗個個禮拜都換水一兩次，之後其他嘢都唔理佢。咁但係咧呢一兩個月咧，嗰啲珊瑚咧就變到好鬼好喎，個狀態非常之靚喎，連嗰個紅蝶亞咧都生埋上嚿石頭度啊！睇下之前咧佢咧係一支咁樣生上嚟嘅，右下角嗰度咧佢依家係掂住嚿石嗰度生肥咗啊！成嚿掂住嚿石，右下角嗰度咧都係佢生出嚟嘅，以前冇㗎，佢係生得上嚿石度啊！咁咧好啦，咁咧除咗定期換水，我以前都試過定期換水，但都未試過咁好狀態啊！咁我跟住諗咗好耐啊，終於諗到一樣嘢啦，就係咧，我除咗定期換水之後咧，我定期換水之後都落咗一隻珊瑚糧啊。其實我都買咗好耐嘅，不過之前咧成日都得閒先至加一加，得閒先至加一加。咁依家每次換完水之後，我都會加呢隻珊瑚糧啊，呢隻紅海呢隻 AB Plus 啊。咁好啦，咁咧我加幾多咧？我就係咧一換完水咧就加咁多，咁咧橫掂都係啦。我依家就順便一邊講就一邊換水。咁咧我換水換幾多咧？我換好多㗎，我換3粒半嘅，3粒半咧就係大概係一個屈臣氏樽，每次都將個水斟到落3.5呢個位，因為咁咧我就永遠嗰個水都係咁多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會溝一樽鹽，我每次都係用同一個量杯去裝落嚟嘅105ml 嘅海鹽，咁我就倒晒落去，然之後我就會溝到一樽每次都一樣濃度嘅海水出嚟啦。水住，我放水之前應該係要餵一餵魚嘅。咁我餵魚咧，就係餵呢一隻細 size 嘅魚糧，呢隻意大利嘅魚糧。咁我就大概係餵咁多啦。影唔影到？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依家就倒落去俾佢哋食啦。呢隻係半浮沉嘅啦。係啦。咁咧，嗰啲成個魚缸嗰啲嘢都會出晒嚟㗎，隻蟹都走埋出嚟食㗎啦。跟住佢哋就會咁換完之後咧，佢哋就排泄㗎。咁佢順便咧就排泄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即刻就換水，咁就清走咗嗰啲污糟嘢，咁就少啲營養鹽嘅累積啦。好，咁我就影我溝鹽俾大家睇啦。一樽鹽啦，一個永遠都係3.5，我自己刻落去啦，度出嚟嘅3.5 litre 嘅水位啦，永遠都係加水加到呢條線，跟住一樽鹽啦，105ml 嘅鹽。咁我呢隻 TM 嘅鹽咧就係105嘅。咁好啦，咁咧就
將啲鹽就倒晒落個樽度啦。嗱，咁啊搞掂啦。然之後熬勻佢。咁我呢隻速溶嘅鹽，咁其實已經搞掂㗎啦。跟住等一陣間，佢啲就會變翻清澈，放到去好高嘅水位啦，好低嘅水位啦。我哋睇下隻蟹喺度食藻啦。隻蟹咧，有時咧見到啲魚游近佢咧，佢都會想走去夾啲魚，睇下捉唔捉到啲魚嘅。一次過放走晒啲水咧，先至再一次過就加翻啲水落去啦，咁就效果會好好多。咁好啦，依家我就差唔多㗎啦，依家我就開始加水啦。咁埋個魚缸嘅缸頂啦。咁頭先嗰樽鹽水啦，嗱，叮叮叮，咁咧就要開翻個水泵，因為頭先熄咗。如果頭先唔熄嘅話，佢就會泵咗。咁啊，同時間溝住啲水啦，嗰個呢個水冷機泵出嚟嗰啲水咧，就同時間同我啱啱溝出嚟嗰啲鹽水就撈埋一齊，然之後先至喺個魚缸呢度浮出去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頭先溝鹽之前嗰樽水咧，就早一晚斟定咧，擺咗喺度咧，咁我就變咗室溫，咁就樽水就冇咁熱。如果咧夏天嘅話咧，開水喉斟出嚟嗰啲水咧，一斟出嚟咧就30幾度嘅水咧，然之後溝鹽再倒落個魚缸嗰度咧，咁個魚缸嗰個溫差就會變得好大。所以咧啲人就話啲水要擺喺度攤一晚，其實嗰個氯氣都係其次嘅，最主要其實就係攤完一晚之後嗰個溫度咧，喺室內咧陰涼嘅位擺咧，佢個溫度就會變得冇咁高啊。如果室外36度咁，水喉開出嚟嘅水就係36度嘅。跟住個魚缸25度，一倒落去咧，魚缸起碼即刻升翻幾度嘅。因為試過一次嘅，就係咁樣倒落去，跟住個魚缸即刻出事。平時我就係靠呢一個跟住咧換完水之後咧，就到頭先講嘅呢個珊瑚啦。咁我都係隨量嘅啫，用佢呢個杯咧就跟機嚟嘅。咁側邊有個細兜嘅，咁個細兜咧我就隨量嘅，一倒落去，倒咗大概4分3、5分3、3分2咁樣都冇所謂啊，隨量就 OK 噶啦。咁啊一嘢就車落去，咁就 OK 啦。然之後咧，嗰樽珊瑚糧咧就記得擺翻落雪櫃，因為要擺喺雪櫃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就會佢寫說明書寫要擺落雪櫃咯。咁我都唔理㗎啦，嗰啲造浪啊，全部嘢咧都照開嘅。冇問題嘅，照開就得㗎啦。跟
跟住依家個魚缸變到好暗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就換水完畢啦。咁啊，珊瑚嘅狀態都好好。今集最主要就係講珊瑚量好重要，每次換水都加一加落去啦。咁啊，其實咁即係我每個禮拜就加一兩次呢啲珊瑚量，係唔會壞水啊。因為我係每個禮拜換完水先至加呢啲珊瑚量落去。可能因為啲水嗰啲營養唔夠，珊瑚量嘅補充翻模擬翻同個海差唔多，咁啊 keep 住俾佢吸收。如果唔係就係得啲鹽咧，咁就可能嗰啲營養就唔夠啦。有啲氨基酸啊、熒光劑嗰啲俾佢吸收。好啦，就咁樣啦，拜拜。